今日1月24號啦，咁我今日就係玩呢個 HK100，咁而家嚟到北潭涌啦，咁就係7點鐘起步，咁我見到已經好多人嚟到，咁我而家去緊 backdrop。咁今年嗰條賽道其實就冇之前咁長，因為應該山泥傾瀉咧，咁就得返93K， 即係唔夠100K 嘅。Step of your journey. 加油加油！終點見啦！Enjoy every single step. 今年咧唔使跑上遙，可以直接跑石屎路入去東壩。所以頭10K 基本上都係路跑嚟嘅，咁有少少攀升，不過大家都跑得好快，係咁俾人過，但我都係諗住 keep 住6分半，慢慢跑落去算。今年轉咗7點起步，就可以睇到日出。東壩仲有6K， 而家跑咗9.2K， 到咗東壩，啲人真係跑得好快，其實個個都跑緊今日嘅速度，我真係俾人過咗好多，勁多人過咗我，咁勁嘅啲人，我都係慢慢跑住。哇！你真係咁慢㗎！啱啱過咗 CP1 就係西站嚟嘅。水啊、可樂啊、香蕉啊嗰啲咁，跟住而家就正式入啲山路，因為頭先基本上10K 都係路跑嚟，咁我都開快咗，快咗少少，不過而家入山路又可以輕鬆返啲。呢個 CP 去到鹹田大概9K 度，都幾多攀升。Parfois c'est chaud sur le retour là. Le début ça monte. 落到嘅灣， Avec ton matos. 跟住就會上西灣山， Ah oui oui donc du coup ouais. 係第一座上嘅山，300零米。 1h30. Ouais. Avec les gamins. 而家落到西灣16.4K， 攀升577米，跑咗2個鐘頭，26分鐘，跟住就過呢個山啦，跟住又上山，就會去到鹹田灣，就係第2個 CP 啦。仲有3K 度到 CP2啊！出邊嗰2嚿嗰個島仔，哇係 Silupi 島啊！我真係睇好多次，我都唔知點樣係 Silupi，可唔可以解釋下？
到咗鹹田灣，而家入去 CP2啊！加油 Thank you ，OK， 加油加油！而家跑到23K， 860幾攀升，3個鐘頭31分鐘。啱啱完咗麥徑第2段，而家上緊第3段，上緊牛耳石山，好鬼熱喎！其實真係跑咗26K， 1160攀升，4個鐘頭08分鐘，差唔多啦。都係有目標時間嚟，估唔到嚟到呢度都仲咁多人，今年一定超多人參加。啱啱上到牛耳石山頂，有個人大陸人喺度賣可樂。30蚊一罐，真係好賺。佢賣到10罐，賺幾百蚊。不過要行上嚟呢度有幾辛苦嘅。我攞到 CP， 呢個 CP 之間距離好遠，13K， 又要攀600幾米，應該都要過多個幾鐘先到。越嚟越熱啦！準備去後塘溪有 CP， 一段石屎路上斜就會到。而家31.2K， 攀升1003米，5個鐘啦。到咗 CP3 後塘溪32K， 我哋睇下有咩食，有炒麵啦、水啦、茶啦、咖啡啦、飯團啦、麵包啦、蛋糕啦、餅啦、nuts 啦、薯片啦、薯片啊，同埋生果。而家跑咗38.5K， 攀升1000米，嚟到榕樹澳碼頭，好快又去到下一個 CP， 就2.5公里。41K， 跑到榕樹澳就嚟到 CP4啦，啱啱6個半鐘到咗 CP4啦。呢個 CP 比較細嘅。而家跑咗43公里，1920攀升。而家上多一座山，上埋雞公山，咁就可以落去水浪窩，就可以有初戀叉燒飯同埋白粥啊！好肚餓啊 ！CP 都冇咩好食，夾硬都食咗啲嘢。不過真係唔想食嗰啲薯片咯，真係3000人點過。
今年好似好咗啲，啲飯團咧係嗰個工作人員派俾人，咁就好似唔會俾好多人掂過。水浪摩之前最後一個山頂低公山，跟住就落山2 K 嶺，就去到水浪摩。咁易認你，好棘啊落嚟，所以好慢啊！啱啱完咗 CP5，係一半，食咗個叉燒飯，飲咗碗粥，終於可以飽足咁樣去玩山賽。都唔知之前啲山賽我係點捱，基本上都冇乜點食嘢。而家食完個飯，真係好明顯係有力好多，所以好多謝我嘅 supporter 咁遠買個飯俾我食。而家50公里，50.7，時間係9個鐘頭26分。唔知做唔做到19個鐘，盡力試下啦。而家54 K， 攀升2800米，10個鐘頭12分鐘，到咗呢個馬鞍山坳。跟住就係灣曲山，好似嚟咗好多次咁啊！今年前年嚟到呢度已經係夜晚，今年都仲見到陽光，係因為縮短咗啫。正常我都嚟到呢度都係夜晚嘅。嚟到灣曲山。就嚟到基維爾營嗰個 CP， 我發現我自己計錯咗個時間表，我啲數學真係好差。不過我諗搶埋落去應該都有機會係19個鐘內。我諗住陣間 skip 咗呢個 CP 佢，斟啖水飲。即刻就行，唔想後悔。計錯數，我而家都快返20分鐘啦，所以我諗應該 OK 啩。真係要返去重新學個數學，成日都計錯，真係唔掂。而家跑到嚟沙田坳道。64.5 K， 攀升3300米，跑咗12個鐘17分鐘，已經開始好攰啦。但係真係好想做到19個鐘。希望我捱到落去啊！呢段片好似之前都拍過，一模一樣。又嚟到呢條金山路，寂寞的斜路。而家74.5 K。14個鐘頭
19分鐘，睇嚟19個鐘內應該未必得啦。盡力跑咯，應該都可能要過19個鐘。唉，都冇辦法，都盡咗力㗎啦。真係唔容易。其實鍾意玩越野跑嗰啲人咧，前世咧應該係浪費食物啊，即係養咗好多奴隸啊，即係今世有報應啊。點會玩啲咁嘅嘢？每次都會問呢個問題。過咗城門水塘，仲有個針草帽，諗起都想死。頭先 CP7 屈架山，我都冇拍片啊，太急趕，好想做到19個鐘內。唉，都冇辦法啊，盡做啦。到咗城門水塘 CP 77K 啊！好痛啊隻腳，仲有4個鐘頭4分鐘，搞掂個針草帽啊！希望得。搞掂第一個大佬，聲都冇埋。搞掂針山，而家落山好辛苦啊！好劇啊，隻腳搞唔掂。盡量啦。到咗草山，跟住落完礦坳，而家84K， 16個鐘頭33分。唉，唔想落車，落車好辛苦啊！就到終點啦，18個鐘頭46分。竟然攞到銀人啊！好攰啊！真係估唔到，真係搏老命，真係會快好多，唔要命就會快嘅。恭喜恭喜！Congratulations！ 恭喜完成咗，恭喜完賽！哇！完咗啦！恭喜！攞個銀人先，拍照先。得咗啦！